插咗啦。好，1月31號，今日估下玩乜嘢？玩咩啊，爸爸今日？釣鱸魚，鱸魚團啊！見到明仔 ，Hello 明仔，明仔嘅百花佬團去長洲外，而家等緊釣友上船。我哋有啲私伙準備，花竹養過夜。好，向長洲出發。蒲咗接近都大半個鐘，終於到長洲外釣點，應該排口位嚟嘅。嚟到幾隻船已經釣緊啦，我哋挨埋去釣一齊。水邊都有啲浪嘅。5個人再加6個人再加明仔咁樣。好，準備。呢個就係今日我試嘅鯉啦，花竹，好生猛，啪啪聲，希望有料到。好生猛，隻蝦好生猛，夾拗啊佢啲腳咧，啪一聲咁跳。喂，鎖網艇，鎖網艇。冇咗咁緊啦。估唔到爸爸突然間拉竿啊！佢啲鯊魚嚟嘅喂，哇！喺個鯊魚仔嚟，冇搞錯。鯊魚唔要啊？唔要，唔要啊？要搞得佢咯。好。超級外道，影下爸爸。做咩幫你啦？喂，打新鯊魚，仲以為你咁，蝦到喺度。仲以為你咁叻仔添。我就咁奇怪啊！有鉗啊！好。咦，你攞咗個鉗去邊啊？你俾咗我好似。你小心手啊！一嘢夾住抌落海算啦。甩咗未啊條魚？未啊！睇下嗰啲絲咧，使唔使剪過啊？幫你綁好閒㗎。使唔使剪咗佢綁過啊？得。剪咗佢啦，唔好搞咁多嘢。同埋你就算剪最尾綁嗰個鈎都好少絲啫嘛，甩咗。嚇？啲線巢得滯又唔好釣啊！唉，爸爸中完鯊魚，好叫做開咗齋先。
好，頭先長洲揾花佬麻麻地，所以我哋轉場釣維港，希望攞翻個尾彩。好，開波就喺呢度釣。追，搞咗先。鎖啫。應該唔係翻啦，打橫飛嘅。你有冇鎖 drag 啊？鎖係咪太鬆啊？太鬆。係啦，你唔熟搞啊。一睇就知，你聽聲都知佢係出緊 drag 啦，點頂啫？係啦。你都係佢咬斷咗定咩？